Hello，咁我叫 Jason 啦。Hello，我係Nicole。係，我哋個 BB 今日係3個半月啦。咁我哋就去咗呢個 BB 荷花展啦，跟住就見到呢個純任無憂呢個計劃。咁我哋就去咗登記，跟住就阿陳姑娘就打咗俾我哋啦。嗰陣時就真係咁啱佢情緒有少少波動咁啦，間唔時就會喺度喊下，跟住又突然間轉個頭又冇事啦咁樣，遺忘咗前嗰幾秒，好似金魚記憶咁樣，係咁好似好情緒大波動咁咯。因為就第一次做新手爸爸媽媽咁樣，咁覺得好不知所措，咁所以就覺得應付唔嚟啊，唔知點去安慰佢啊，安撫佢啊，點樣可以俾個更好嘅答案佢，或者係一啲建議俾佢，我都完全唔曉啊，係。擔心經濟問題啦，跟住邊個湊 BB 啦，BB 生出嚟唔知自己照顧得好唔好啦，好驚咯。始終第一次做媽媽，跟住咩都唔識，又好似即係好突如其來就有咗咁樣，好快就話要乜都要預備定啊，又唔知佢出咗世之後又有啲咩問題啊咁樣，跟住就好驚啦。嗰陣時都成日喊，因為太多嘢諗，跟住好似又冇人幫到自己咁，跟住就一諗到啲嘢就崩潰就喊，好彷徨啊，因為即係唔知可以點樣幫到佢，係同埋即係入對夜對咁樣，都係對住個老婆，佢嘅情緒就牽動到我嘅情緒，咁我嘅情緒啊，自然牽動到工作，咁即係都係一個 circle 嚟嘅，咁覺得，所以我都係想佢好，咁我自然好啦，咁自然工作好，佢又好啦，咁樣一喊我係容易敏陣。咁我又敏陣，咁佢又喊得更犀利，所以沒完沒了啊，係啊，所以都係想揾個突破口或者中間咁樣去解決個困難，係啊係啊。咁啱有陳姑娘又打俾我，就喺度傾呢啲咁嘅問題，同佢分享完呢啲問題，就覺得成個人輕鬆咗好多。即係有一日喺度翻工，咁啱陳姑娘就打咗俾我，咁啱嗰日又有時間去聽呢個電話，咁好彩真係冇 miss 到呢個 call，因為同佢傾訴咗好多我擔憂嘅事情啦，佢又幾明白我哋啲新手爸爸媽媽俾人 support 住啊，出面好多都唔太認同我同Nicole有小朋友呢個決定與否啦。咁陳姑娘點樣都係好 support 我哋，係有人支持住咯，係啊，即係我呢樣就最大嘅感觸係。經阿 Jason，跟住咁阿陳姑娘就打電話俾我啦。咁嗰陣時就情緒就都唔係即係一時時啦，咁就一時就嗰時就 OK 嘅。有陣時我唔開心啊，咁陳姑娘一打嚟，咁我都會同陳姑娘講啊，即係講晒所有唔開心嘅嘢，咁樣佢都會有啲意見俾到我咁樣，即係佢會同我有個傾訴啊，咁樣咁就開解咗好多啊，情緒都開心翻咯，即係唔會話屈住冇人傾啊，咁樣就自己更加唔開心咁樣。咁好彩就多謝陳姑娘，咁陳姑娘就間唔時會過嚟打電話俾我哋，或者過嚟探我哋啊咁樣。有開心有情緒低落過，我收工啦，咁佢喺屋企照顧 BB， 有Nicole照顧 BB， 咁有一日個 BB 係喊到唔知想點嘅，係即係完全係抱佢又唔得，氹佢瞓又唔得，即係完全係搞到Nicole又崩潰咗，跟住我又崩潰咗。真係唔知點算好，係覺得好快嘅時間過得，因為一開始 BB 出咗世嘅時候，我哋兩咩都唔識啦，咁跟住佢就不斷喊，我哋又唔知佢想點，到而家佢3個幾月啦，咁知道佢喊係要做啲咩咯，
即係可能知道哦，差唔多要夠鐘食奶啦，就餵佢飲奶啦。咁佢有陣時明知道佢眼瞓㗎啦，佢又唔肯瞓要扭嘅，起碼而家知道佢想點咯。佢會俾到反應我哋啊，會笑啊，跟住會喺度咿啊咁樣，跟住就會覺得啊好開心啊，唔同咗咯，真係所有嘢，即係同 BB 嘅時候同而家係兩回事咯。因為佢真係大個咗好多，即係所有嘢佢都會俾反應你，咁樣就覺得好神奇。過去總會過去嘅，係啊，即係佢無論佢呢一刻喺度喊緊定係喺度扭緊，可能覺得聽日就會覺得會好返，好當一個經歷咯，係啊。即係一開頭就覺得哇死啦，點樣湊佢好咧？即係好憂慮啊！之前就覺得佢好煩嘅，即係覺得佢喊乜嘢又喊，即係2個鐘啦又喊咯喎 BB。到而家你會知道佢喊係因為咩原因喊咯。即係佢而家瞓醒有陣時都唔喊，即係會淨係望住你好得意啊笑啊咁樣。咁以前就唔係嘅，以前就合埋隻眼都喊。咁而家就唔會啦，咁樣就覺得好開心啊！而家望到佢就好開心咯。時間係會過去嘅，你就算一開始唔知點做，唔好氣餒，唔好放棄，時間係會沖淡一切。係啦，所有嘢咁你到而家就會有唔同嘅轉變咁樣咯。好彩你喺我身邊，係同 BB 喺我哋身邊。多謝你，一直支持我。